開山寨畫師。山寨畫師。等一陣山寨畫師係邊個？等一陣，依樣畫葫蘆。咩啊？精緻的屍體喎，就係香港咯，就係香港 version 咯，爽噶。唉，所以咪話香港人啲中文真係唔掂咯。有屈，有屈。我覺得 Sugar 要補翻個開場白咯，我一個經典嘅開場白。剎那想找住未來，哇！而家啲名真係好撚型。睇佢。係啊，好型啊！我都夠啊。知佢內容做乜夠啊？咩咪型咯？剎那喎，剎那喎，真心喎，真係好型我覺得。啱啊，多謝你。不如我突然間覺得畫呢個其實唔係幾好，簡單真係。阿謙講簡單，我哋信唔信啊？我信㗎。阿謙畫簡單通常都係奶鑊嘅。呢個係佢講嘅 not me。啱啊，一開始梗係吹簡單啲嘅先㗎啦。呢個差唔多第5炮，真係。算啦。哦，一有呢隻嘢嘅。你班食嘅人一定係樹教畫俾我。叫咩 JoJo 啊？係啊，個畫風係，但我唔知佢叫咩名。我覺得 OK 嘅。Go 係咪肯定係樹格啊？畫 JoJo 啊？我追嚿嘢係啦，係啦，打格係啦。你覺得好唔應該啊？我覺得我差唔多，我覺得我起碼有70%。40%。係好多問題。1成。0啊。OK， 唔係，佢係第二樣嘢嘅10成啦，已經。True man。好嘅，點會畫啲咩咧？係啦，中啊！點解後面變咗隻唉，你壽司？我加埋壽司落去咯。嗰壽司嚟嘅咩？壽司，嗱一波都知係壽司。你肯定嗰係壽司。壽司畫唔切啫，係壽司嚟嘅。我唔記得開聲咯，跟住之後嗰部電話嘅鈴鈴鈴我聽唔到，跟住佢就完咗啦啲聲。我諗唔到畫咩啊嘛，頂你！日日喺畫葫蘆。OK。唉，都有7成嘅，我下次會記得。7成 OK， 5成。我度已經跌咗。畫咗咁多次。中菇頭。有啦，並沒有。所以小智係阿 Bro 畫嘅，嗰個小智嚟噶，嗰個小智嚟噶。我想講黑畫嗰嚿嘢嗰個需要嘅時間有啲耐咯，我想講其實。你睇面俾我知，唔係，你咧？喂，頂你個肺啊！喂，睇完圖啦，都小智啊！你睇完圖出唔出到街啊？咩嚟？出唔到啊！出唔到啊！係呢個嘢係出唔到街噶。我想知我傳咗落去。阿源知唔知你知唔知真係？你同傳咗出齊嘅 speaking。你知唔知嗰係咩嚟噶？我就係記得好似一個藍色個嘢咯，係啊，藍色。啊，等呢個咩嚟噶？有話唔知咩嚟噶？我唔知喎，點解後面變咗個奇怪樣嘅？哦，呢個咩嚟嘅？後面變咗個阿 Bro 知咩嚟噶嘛？聖馬力諾共和國。Turn it in 咯 ，Turn it in 咯，係啊 ，Turn it in 咯，你啲同事 Turn it in。滿啦 ，audio。阿源知咩 Turn it in 啊？唔知。Turn it in 係一個交功課嘅平台。係先。喺香港好多學生都用咗交功課，因為佢可以 check 你 AI 同 check 你有冇抄人。我決定喺 WS 嗰度揾靈感啦，我要畫橫卡啦。喂，畫啲盡量傳到落去嘅。你冇話啦。佢話劇我買吧。越進埋進 ，OK，即係啲畫已經全部變晒，呢個為咗我起咗個 channel。Meanwhile，唉，順想話，喂，重複咗點算啊？我對面重複咗。哼，係啊，真係重複咗定係
點樣重複法？即係你兩個第一棒都係畫同樣嘅嘢。有冇可能我係同一張相啊？黐孖筋，搞錯啊！唉，冇差，叫佢唔好話呃路啦。喂，冇畫過嘅呢嚿嘢，點解一模一樣啊？點解會畫咗兩幅差唔多嘅嘢？唉，你班友真係點解會咁噶？點解會咁啊？你哋兩個係心有靈犀？並沒有。係邊個同邊個？我想咁俾佢兩個啦。阿謙同阿 Flo 啊？不要瞎掰好嗎？我點解可以時間可以畫埋呢嚿嘢出嚟？我諗咩係填咗色，好乞人憎喎。格同阿 Flo 後面變咗個奇怪我以為佢嘅，交叉嘅十字嚟㗎，其實佢我咦，冇睇過。好似 crash 地啊！係啊，我睇咗邊一次唔睇啊？係咪先？有時間都冇上色，我都冇下。我最後間台上咗紫色啊，你嗰幅。阿謙，哦，呢幅係最哇！呢個係打咩啊？呢個係。係啊，都睇咗就翻。點？我覺得真唔應該。佢會唔會畫咗做 Rick Roll 啊？唔知啊有，啲似啊，有啲似哦。喂變咗爆炸頭。都唔算係嘅。都唔算 Rick 喂 Roll 咁嘅。好啊， Damn！我唔知我畫咗一個自動轉咗。點解我冇見過呢樣嘢嘅？哦，畫咗撇黑色嘅明太子喺上面。我知我道 delete 咗你，我 delete 咗你撇黑色嘅明太子。我知道咩事。算啦。係又轉翻做呢隻嘢真係。跟住而家算下成條片都係同一隻嘢嚟，原來。我覺得我臨尾係 shit 咗嘅，因為我畫隻牙嘅時候咧，唔小心隻手一震咧，跟住之後就 shit 咗。所以呢兩個嘢演變會唔一樣咗嘅。時間補翻啦，補唔到。shit。我唔知啊。變機械人啦！唉，我想知道隻鹽柱變成點。 OK 嘅。驗出嚟原來。嚇？出嚟。你發生咩事啊？我係最後一棒，原來係驗出嚟。 OK 啩呢個，雖然頭髮有啲鬆，變咗金獅子咯。咁樣。阿 Boss 知我講咩？我知，點會唔知啊？金獅子。我最後冇啦，金獅子都冇埋。哦，變咗孫悟空啊！